城市之一咧就係電競活動啦。咁不過講到打機咧，並不是男仔嘅專利嚟嘅，其實女仔一樣咁出色。咁咧，我哋嚟緊咧就同大家講下，究竟嚟緊呢隊女子隊 Team Dream Force 點樣積極籌備暑假電競嘅比賽。最擅長的英雄是海德林。大家好，我是 TDF 的 Mel， 我在隊入面擔任的是中路，我最擅長的英雄是維克特。我是 Carrie， 我在 TDF 入面擔任的位置是上路，我在上路入面最擅長的英雄就是伊瑞利亞。我是 TDF 的 Bear， 我在隊入面擔任打野的位置啦，我最擅長的英雄就是扎克。TDF 的阿雪，我咧就喺队入面担任辅助嘅位置，我喺辅助里面最擅长露露呢只角色。因为大家因为我哋负责人啦，佢揾咗我哋，因为知道我哋本身对打比赛都有兴趣，同埋即系都有翻一定嘅实力，咁我哋对呢方面都有兴趣，所以就想喺呢边发展。咁佢就組咗我哋五個，跟住就打比賽。可能本身唔係玩嗰類英雄，即係因為嗰條路有好多種類嘅英，咁可能有分即係中路咁有分刺客同法師啦，又或者坦。咁你可能要為咗比賽去練某幾隻坦嘅英雄咁樣，會即係都會有咯。即係就算你唔擅長都好，你打嗰條路都要練嗰隻英咯，為咗比賽。呢幾日邊日得閒，跟住一起出嚟，或者喺屋企度團練咯。即係會，我哋會知道有比賽嚟啦。跟住個比賽係好重要嘅，所以我哋都會自己夾翻啲時間啊。咁可能有一日就可能同男朋友出街咯，就咁咯。或者同屋企人食飯嗰啲都會，我哋就會留一日係，即係大家傾好咗，大家講好咗，固定嗰日全部都係即係自由嘅咁樣，係咯。但係即係嗰一日，即係雖然係放假，但係即係都會。鼓勵冇團練嘅時間，全部隊員都自己即係打翻排位咯，係啊，即係唔好俾自己對只英雄生疏啊，咁樣即係都會 keep 翻住自己個人技術方面嘅練習。有嘅，其實係因為近排咧就一定成日有添啦，基本上每場都會，因為大家會。即係你會咁大聲嗌，代表你都好享受緊呢一場遊戲，呢一場係咯，呢一場遊戲，所以其實女仔打機咧，尤其是一個 team 啦，一定會係咁嗌噶啦。自己打積分對戰就未必會嘅，自己一個人啦，畢竟。但五個喺埋一齊，一定會可能嗌 focus 啊，嗌 call 啊，其他嘢咁樣。有時咧講講下咧，又可能會講到其他嘢喎。跟住又會傾下偈咁咯。當中你話好笑嘢，其實都有嘅。咁好似團練嘅時間，即係可能嗱，我係中路小姐嗰次，因為夾住咗我，跟住之後就害死咗我咁樣，即係會有呢啲好搞笑嘅鏡頭。咁我哋就通常即係都會剪翻出嚟一齊笑佢啊咁樣。即係其實我哋都幾融洽咯。即係私底下冇團練嘅時間，我哋覺得我哋。即係都幾搞笑咯，即係大家喺埋一齊都幾夾咯。因為實質大家夾嘅時間其實唔係好耐嘅啫，所以都仲要慢慢去磨練去夾。咁其實基本上由最初可能完全唔夾嘅啲技係掉埋一齊嘅，而家都會講好咗邊個先邊個先咁樣就好咗好多。畢竟話題都會多啲啦，同埋我依家目前即係嚟打女子隊，咁我生活大部分都係圍繞呢個遊戲啦，即係可能唔係團練嘅時間，我都要自發性咁樣去練習，所以好少時間可以接觸其他事物咯。咁我基本上大部分時間都係掂緊呢個遊戲。咁如果你係對呢個遊戲毫無認識嘅，咁即係好難有共同話題咯。係啦，咁我覺得。